今次去邊度？伊豆7日之旅出發。因為今次旅行想專心玩伊豆半島，所以我哋由機場直達熱海，再玩中伊豆、伊東，然後上返箱根、小田園。我哋嚟到熱海站啦，而家就係下晝5點幾，咁我哋會行下嗰條平和通商店街。除咗平和通呢，仲有中建西通商店街。不過我哋而家有啲晏呢，可能啲鋪已經閂咗。哇，好可愛嘅熱海溫泉精靈啊！我想講呢，6點打後嘅熱海呢係咩都閂晒嘅，所以大家如果要嚟熱海玩呢，一定要早啲到。我哋呢而家就行咗去海邊，就係呢個熱海陽光沙灘。熱海一年四季都會舉辦花火大會，嗰陣時嘅熱海陽光沙灘就會超級熱鬧。上面呢個好光嘅白色呢，就係熱海城嚟嘅。由於唔少店家都好早閂門，我哋最後揀咗呢間主打海鮮嘅連鎖店依依島，就結束第一日啦。早晨啊，熱海。我哋拎咗車之後呢，而家就出發去伊豆全景公園。我哋到咗伊豆全景公園啦。呢個景點呢係 pet friendly 嘅，有一啲俾寵物戴嘅衫仔。一張飛3500 yen， 我哋而家就去出發啦。佢仲送咗2張明信片啊，勁靚。呢個位就係佢嘅著名打卡點。哦，suppose 呢度會有個富士山，但係今日就見唔到啦。好天應該會好靚。行到最篤呢，有一個 Sky Garden 嘅，咁我哋上埋去睇先。上到嚟 Sky Garden 嘅最頂呢，係真係360度嘅。我哋頭先睇完第一個平台啦，我哋而家會上埋第二個觀景平台嘅。第二個觀景平台叫 Aquaring， 以360度嘅水池圍住，景觀更為開揚。呢個景點係好乾淨，好乾淨，我哋真係一嚿垃圾都見唔到。我哋嗌咗個關東煮，要堂食咧先可以坐呢一個茶座嘅，個景好靚。大家估下呢碗關東煮幾多錢？係2000啊！因為想去埋另一間咖啡打卡，所以我哋專登再買多杯飲品同埋甜品。呢杯係呢度個 signature 嚟嘅，幾好飲。佢仲有個900幾 yen 嘅 tiramisu。
我哋下一站呢，就係去修善寺嘅。由全景公園揸車去修善寺只需要15分鐘。呢個小鎮俾人感覺勁舒服。估唔到3月中都可以睇到櫻花。啲人喺度浸竹湯。呢隻係咩 Pokemon 啊？咩暴力熊呢隻叫？沿住步行路線行，會到達竹林小徑。呢度有伊豆小京都之稱，充滿日式禪意。喺陽光同竹影下散步，真係幾有 feel 㗎。哇！好想唱啲動漫歌。我哋行到赤蛙公園，佢呢就係以櫻花聞名嘅，但係因為而家未開，大家可以想像下佢全部都係櫻花個樣有幾靚。幸運地，我哋喺龍下橋遇到一棵盛開嘅櫻花。希爺話佢啲櫻花相影得好靚，結果俾我發現咗呢張。由修善寺揸去伊東大約40分鐘。我哋到咗伊東嘅海洋城。哇！好正宗嘅壽司定食，好吸引啊！呢間嗰啲壽司係真係好新鮮，值得試，值得試。我哋隻船泊咗喺邊啊？銅鑼灣遊艇會。第2同第3晚，我哋入住位於伊豆高原嘅 Village Ichikoken， 主打大型套房嘅度假型飯店，有溫泉同唔少康樂設施，好適合家庭旅客。